都係上翻嚟呢度㗎啦。係啊，再坐船話。我記得唔好偷我張相啊！你寫我俾唔係啊，俾翻呢啲嘢，我做乜要偷咧？到時還翻俾你。俾翻你。咩啊？你睇啲戰況，你又知㗎啦。小朋友，嗰個最開路嗰個啊？小巴係啊，嗰個小巴應該就係呢架呢張你偷啊！你偷啊！咩偷車過嚟？會侵權。錄影嘅我今日拍咗107， 107，係啊我哋夠膽偷告嘅即刻，夠膽偷告。中間。係，我俾翻你，thank you。冇咩侵權啊！到時你點翻錢我哋啦？唔係啊！話過完頭先話去翻馬鞍山喎，死咯喎！我嗰日前咗40幾分鐘啦。係喎，你我驚我趕唔切去馬鞍山啊！喂大哥，呢個爆！哇！呢個真係好安全。你話睇呢個安全帶真係好安全。係喎，你仲有冇 friend 啊？拍片嘛有，仲有啊？有冇拍鹹記啦而家？幾邊睇？你一陣諗住去邊啊？翻屋企？諗住馬鞍山啊！去馬鞍山係咪啊？有啲拍嗰個咩874唔係啊？有啲私人嘢做。嚇？874影過啦，唔使用啦。哦， 874影過啦。我哋翻屋企。唔係翻屋企啊，翻屋企東區啊。哇！咁有毅力去嗰度。我唔係，我哋真係唔識。我頭先呢個乜嚟㗎呢個？兩間好簡陋嘅，鋪。咁上下啦，依家好發展初期係咁上下啦，唔可以講話好好住。遲啲做一個巴士好似3門啊，係嘛？遲啲的士牌到即刻死㗎啦，影唔到㗎。 13啊，遲啲做一個13啊喺呢度。啊！我想快啲開啊！我一陣要去深圳。哈哈。AI 嘅呢個路仔。呢度新發展區，屬於西貢區啊，新界西貢區嘅話，大長塘。咁呢度前身咧就係礦場啦。呢度基本上呢度啲山咧，基本上起晒公屋平居屋嘅。哇！陣間咁快轉，啱啱起都有停。穩固好啲山坡勢時咧，就未必會有山泥傾瀉。我研究廣播啲細，追車啦，半個鐘一拍，可能睇咗某個人嘅頻道啦，就知道點樣追車啦。可能特別威，哇！啲人衝出嚟，咁多人。半個鐘一拍，太感受。
想問安係咪總站嗰邊有路啦？可以翻到去馬鞍山嗰邊？你講我今日啊，冇乜喎，我建議你落翻去坐地鐵咯，快好多，唔使話。咁坐地鐵去鑽石山大屯馬線，就應該最快咯，唔使咁遠咯。呢度就一定唔遠啦，呢度啲發展區冇呢啲交通，都係要早對，唔該。好。咩未坐過喎？係其實架電巴，哇咩事啊？咁樣收工啊！各位啲人，記住而家係咩時間？4:03，啲人收工啦，地盤收工。不過其實地盤禮拜今日假期佢都要一度開工，都要聽佢。呢啲鐘數。嗰架車先消失不見，都阻街嗰架車。我時間去深水埗停紅線買件，我時間搭車。收工了。哦，你这正在回去的路上吗？是啊，坐车。我看着也没下雨呀。沒下雨，哪下雨？應該係。哇！19有車咩今日？轉。啲人排埋去900嗰度。回香港的路上還是剛回廣東啊？沒有，現在就剛收工回家，回香港的家。終於見到頂站，19號頂站。回去喝酒啊？回去喝酒啊？啊。喝什麼酒？喝又喝啤你個酒。是啊， friend 喝紅酒啊。你個 friend 咧？我打個電話給你，你都不知道我打什麼樣。我同一條。錯。現在不知道大家打什麼樣的。看到很熱，天氣很悶熱。你們坐辦公室肯定不會熱啊。你看我們滿頭大汗。好，我電話進來，等一下再說。我接個電話。又咪充電啊！充電坐入啲咯，係咯，充電嚟我坐出邊啊！就是我的錯。下班回去喝紅酒啊，兩點都這樣子。你們坐辦公室的就好啊，我們這熬日子是這樣過。到底是多悶啊！
都啱見啦，都幾年。啲話係特別入海棠咧，香港啲海棠種石華定啲係。
电报厂，让下去。落定佢先啊！陣間咪有好多人拍卡㗎啦。袋我度。喂，拍卡先啊！你咪蔡陳華咩？已經換咗。你唔去馬鞍山邊度？啊！去馬山富安，我諗都84M嚟嘅啫，我個腦諗。唔係富安，我諗巴士應該未必有。
度咧，我就諗到214啦，我就唔知諗咗你嗰條線，諗到你發唔到時間，應該就係呢度。我發現咧係啱啱見到嗰啲陸空環嘅，應該內地冇理由，今日都要翻工，今日假期㗎嘛，今日假期㗎嘛，係咯，你講嘛？佢哋唔使拍卡嘅咩？唔知啊，唔知喎。唔知啊，我哋拍咗啦，係咯，有人想搜索啊，唔知。未攞到啊。呢個總站咪到建設山啊？係總站，跟住唔係你想去你邊啊你繼續搭嘅話，你要再拍多次卡。到呢度，往第2站要行，下面冇啦，司機，有人落車啊！冇啦，倒翻去，喂，咁咪建設山咧？去轉山啊！係啊，係啊，翻去啊！唔係我下個好似彩雲，有排行啊，斜路嚟嘅。唔係，我記得係牛池灣村啊嘛。牛池灣差唔多彩虹。咁你下個站落車咯？彩虹站 A 唔係彩虹站 C 出口啊嘛。係。你朋友唔拍片，佢拍咗。唔係。今日你啱啱嚟咋？定係拍其他線啊？你啱啱？我啱啱彩虹站，係咯，彩虹站。哦，你啱啱彩虹站一開始就拍片，嚇？即係你今日差唔多呢個鐘數先開始拍啫。冇風扇，熄咗啊！嚇，熄咗？係啊，熄個風扇啊！唔係，就係停車就要熄㗎。哦。唔知喎。哦。冇啦，諗住搭呢架車離開站就冇啦。就得到。陣間仲要搭波子。啊？落山啊！落翻去啊！嗱，我諗到88喺大圍咯，但係唔啱你啦，你要唔係去嗰度？你沙田嘅話，馬鞍山市中心啊，去到。馬市，你諗住去拍西沙嗰啲啊？唔係，我去嗰邊 book 場，興同雅苑、恆安嗰邊啊。哦，恆安。我嚟唔到，都預咗坐一轉，坐翻再坐轉坐地鐵。
4，應該嗰陣時。你要幾點到？嚇5點半咯，都係哇！你好問。搭地鐵啦，都係搭地鐵你都嚟到彩虹先喺度搭。係咯，紅鶴樓咯，真係。你呢個站落車嚟啫，我就我先全程。咁啊係咯，你上咗去再搭巴士咧。哇！上天咁多人搭車嘅，上天啲人都要帶架車太疏，要咗不能差。依家34分鐘，冇㗎啦，我仲有啲希望，我覺得我自己。 45分鐘應該都行得晒啊嘛。跟住我嘅等車頭先等車好似等咗10分鐘，跟住慘啲45分鐘10分鐘，我要行落去，我先有214搭。即係依家係幾多點話？而家31啊。 31咪即係袋30分鐘嘛，即係而家20分鐘嘛嗰啲，我起碼要4點50分先可以搭到地鐵。係咯，唔係係嘛？唔止。唔係，我4點50分先去到總站。係啊。唔係，我4點50分先等到總站開車。係開車。係。跟住再搭多10分鐘先可以到地鐵站，即係半個鐘。你搏一搏，搏一搏，應該得嘅。半個鐘。你仲有冇另一部手機啊？或者你問你阿 friend 睇下地鐵要坐幾耐？彩虹去恆安站。我以為鑽石山咁麻煩啫。彩虹去恆安。嗯。你不如啟祥苑落啦。啟祥苑。係啊，鑽石山轉一程咪咯，唔使轉多程。你要行好遠添呢人。遠咩嗰度？而且啟祥苑我都唔知點去鑽石山站。好簡單啫，你行咗出去之後直行你就見到你見到你唔識路你就問人啦。嗰個啟祥苑嗰度咧，打直行咧，你出咗巴士就咪打直行。你唔識再問人咯。咁我算啦，我都係寧願都係直接去。你彩虹你要再轉，你行嗰段路咧仲長啲。唔係喎，我驚你唔夠時間咩？你行嗰段路。絕對唔夠㗎啦。同埋屯馬線好疏，所以其實你搭巴士冇，你搭巴士都你冇可能。就算你經大老山隧道，你都唔夠時間，都係坐去馬市啊！唉，算啦，冇啦。加油！我只話俾我朋友聽啦。佢知道嘅話，佢知道你放佢飛機，你有排受。不過我都會體諒嘅，嗰個就嗰個係。上嚟就好多人。唔係喎，頭先去到唔係冇嘢啦。去到都20分鐘啊！我記得去到啟祥苑都20分鐘啊，係咯，好多人。你啱啱嗰班地盤好多人啊，地盤嗰度上車要22分鐘啊！我諗你好啦，你都係得搭巴士。
司機收工可能真係唔得。你又閂咗冷氣，司機咁話要提速，我要閂冷氣，要提速就要閂冷氣，你要趕快定係涼，你自己揀。司機話講笑嘅。有啦有翻啦。你媽又要生日，你急唔急要換翻個補貼？嚇？我俾你個補貼先。哦。你45分鐘都唔得咯，50分鐘咯喎。算啦，唔好諗啦，上期試驗啦。你諗得太多都唔得。你事實嗰邊唔好，你翻嚟先。我都係結果。哇！個比亞迪，咩事啊？虛咁樣嘅咩咁？前嗰架比亞迪，佢想快過我哋啫，唔使啦。係咯。不走尋常路。呢條新線咧，就應該放，但正常咧，啲音數咧放工冇乜可能。我唔明點解假期佢都翻工，佢又唔係嗰啲房，佢係嗰啲嘅地盤嗰啲啊，工地嗰啲翻工。唔知係咪好趕一個波程，所以搞到假期都要翻工。因為假期星期一，都有啲人咧試下線啊。自己大概住邊個位啊？新市，跟住行都過咗好耐。有啲人可能行後山呢啲位。咁都係想正常。咁上下。一個好有理。首航多唔多人擋嘅？啊？冇，好似冇人講過。咁秩序都話。嚇？咁秩序咁咪好咯。首航冇人擋。你一架基本上應該得2架車行嘅呢條線，一半嗰張班，應該40分鐘上2架車就夠，幾慳皮啊！其實可以攞其他路線嚟抽啲人，抽啲車長出嚟做呢條新線。
呢架車都冇咁誇張。係咯，係咯，係得嗰架車一放工嘅時間，繁忙時間咯，真係我哋種種。一窩蜂上晒去。係咯，繁忙時間可能地盤有規定，唔可以超過幾，哇！一40分嘅，講唔切50分啊！喂，啱啱好喎。哦，好彩，加速，俾啲力啊！俾啲力。呢度影車，呢條路都唔知。全部都係地盤啲人，好多地起嘅樓底都唔好高啊，都係唔高啊。你睇下依家多唔多人試？你多人嘅一齊，冇冇。哦，應該在走晒，一批放工。你仲有少少人喺度。哇！佢拆每個屋點得幾棟咁樣賣，佢咪收好多錢㗎嘛，可以賺好多。明唔明？好似喺附近一欄其實都係叫安守咁樣，安排咁嚟分開幾棟，可能一個屋苑就得佢幾座餐廳係，因為客戶都係村嗰度整齊咁樣，全部都係呢啲喎。話我可以快啲啦。喂，呢個盞點解咁嘅？係咯。喂，突然之間啊！綠燈嘅嗰個位壞咗要快啲整咯。唔係入伙嘅時候，好多車因為可能咁樣有其他唔知咩事。哇，都幾遠下個巴士站。你唔想坐呢架車都唔得，焗硬你坐，跟住近地有個電梯站，哇咁遠嘅，唉死緊我！
一程車50分鐘。坐去都唔多，因為小巴都唔夠，唔得啦，小巴都冇人喺裏面，算啦，我哋遲到㗎啦，我哋都。呢度原來上面有個火，唔怪之有個巴士。安風嚟嘅呢度。安風私樓嚟。唔知嗰條片記得 like 同埋訂閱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係，咁。